各位讀者大家好，我係邪叔。咁今日要介紹一隻 Sony 最新嘅 Xperia XZ 嘅。Xperia XZ 同 XZ 外觀上咧大致上係冇分別嘅，咁但係新機換咗個新鏡頭啦，咁所以兩部機嘅識別咧就係新機咧個鏡頭就會凸起，舊機嘅鏡頭咧就會係平嘅。咁今次換咗個新 sensor 啦 ，IMX48啦，咁最主要嘅分別就係多咗一個慢動作嘅拍攝同埋一個 Motion Eye 功能啦。咁像素方面咧，佢就會降咗少少，去翻1900萬像素嘅。咁我哋先睇睇嗰個新嘅拍片功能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拍片掣上面會多咗個 icon 啦。咁撳咗之後咧，咁其實佢就會自己 crop 咗嘅。咁可以撳拍攝啦。咁之後咧，你就會再撳翻嗰粒 icon 咧，就會其實就開始拍攝緊呢個慢動作嘅影片啦。咁我哋睇睇 demo 啦。咁我哋睇如果拍緊啲流水嘅嘢啦，咁慢動作期間咧，咁啲水咧就好似靜止咗咁樣嘅。咁之後咧，佢就會去翻正常，變翻30 fps 啦。咁另外一個就係用 Motion Eye 功能咧做一個預攝啦。咁你見到就佢就首先個條件要影喐嘅嘢啦。咁之後我哋睇翻 preview 咧，其實可以睇翻之前幾秒trace 翻之前幾秒嘅相啦。咁佢會揀其中4張最好嘅比例嘅。咁規格方面啦，咁就係新機最主要嘅賣點就有4GB RAM 啦。咁舊機係得3GB。咁我哋睇睇AnTuTu嘅分數啦。咁新機咧就大概跑14萬幾，咁舊機咧跑13萬幾。咁不過咧，其實兩款處理器咧都係行緊個 Snapdragon 嘅820，所以其實係理論上冇分別嘅。咁佢建議零售價咧就5298，咁啊4月初開售嘅。好啦，咁今次介紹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